以下我哋認真好想唱一首歌，呢一首歌我覺得一定要佢喺我隔離唱，因為Let's go。如果將一到夜，原地躍起，逃得出這角落，世上亦無慈悲。求交吧，觀眾眼神為兇手打氣，無法自救是你不爭氣。即使不想借用負能量，由一邊強，都不要為旁人自強凌弱轉向。他怎麼欺壓你，凌遲你至愛的人，永遠找到那出口方向。前往是窮學，抬望太陽，就做在下。唔係，等陣你而家係姜濤 A 定姜濤 B？ 我應該同邊一個即係諗下點樣傾偈啊嘛？而家冇所謂，而家冇所謂，而家係姜同姜 C 咯。其實姜濤 A 同姜濤 B 都係姜濤啫。即係我身為一個雙子座，就想話俾你聽，其實即係我都有兩個自己喺入邊嘅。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嘅。咁但係應該係兩個人一齊去合力保護你咯，所以係冇問題。多謝。係。我會，係啊。
咁就啱啱嗰隻，而家變咗我主持啦。我覺得可以。呢排嘅興趣就中意咗傾偈，係咯。唔係講笑。唔係，我都要多謝你即係揀咗你要倔強呢一隻歌嘅，同埋喺你嘅 show 之前出咗俾大家聽。但我個問題都想問，點解即係4年後先出咧？因為呢隻歌寫咗4年啦，4年。過幾日2026啦。有嘛？係啊。唔係，我覺得唔係講真，你一寫俾我呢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知道我一定會出。係啊，但係我一直想揾一個最適合佢嘅時候，係因為我又唔想佢係一首情歌，因為我聽嘅時候，我相信唔係咁簡單嘅，我覺得係仲有啲最 deep 嘅嘢上面，所以我覺得要等姜濤 A 同姜濤 B 佢溝通完之後，咁佢先至可以有一個最合適嘅 timing。我覺得今年就係呢一個 timing。OK，其實 OK，可以嘛？完全 OK，完全 OK 啊！我可唔可以出去睇下？出去睇下，嚟啊！你一唱我同參觀啊！係介紹下係嘛？嗱呢一區咧就分市嚟嘅呢一區，我哋今次個台咧就以岩石作呢個呢一個設計啦。OK， 係啦。咁觀眾咧就會見到有呢個270度嘅 video wall 啦。我有睇過呢個喎，有睇過呢個喎，好靚啊！好靚係咪？要唔要現場俾你再擺多次個起圍啊嘛？點可以睇啊？唔係講下笑得，過咗啦。唔使。OK。係咯，都差唔多係咁啦，就係。仲有冇啲咩想傾啊？仲有啲咩想傾啊？有首歌好想唱咯，有一首我好中意嘅歌。其實我想講真係，你嗰啲歌嘅點擊率我真係有份幫嘅真係，因為我冇辦法講唔出，我真係好成日都聽。大家咁話？大家都話係咯。咁嚟嘅咯。你揀嘅喎，我揀㗎。你真係中意嘅，真係中意。我有幾個朋友喺度話咩啊？姜濤你今晚演唱會啊？係咪依人做嘉賓啊？依人啊係，我可唔可以上嚟睇？你之前8場都唔嚟，係呢場？唔係，佢想睇你尾場啫。係啊。OK， 多謝你幫我解釋 OK。好，咁我就可以同你一齊唱呢首我喜歡嘅歌嘛。好，請。叫做有一天。呢首都好難唱嘅喎，尷唔尷？我睇一睇歌詞。無數次多個呼喊和嘆息唱錯，迷失了個苦惱忐忑，纏住我只有瑣碎記憶，卻竟得到你唯一想留一天與你喘息，無聲的和虛的，懷中有你讓劇真暫停，平靜裏安躺，棲身一抹暖光，游入了思海，看日落天荒。像綻放，如聽到我有種嚮往。其實我只想棲身一抹暖光，沒說出口，心聲可以釋放。
只想一起躺進暖光，蕩進思海，看日落天荒。悠悠一刻抬頭星空，萬象綻放，忘記舊年華，一直對望。是我只想找到這線曙光，願你都想向我心裏探訪。回頭沒法子去彷徨，個別迷想，留住得一天也奈何。係㗎，好啦，我聽日會嚟排舞㗎啦。聽見，多謝依啊！哎呦，哇！呢首歌真係好難唱啊，咁多假音嘅真係，哇！